師傅咧，我哋而家開始咧，佢又唔係去公園教啊，佢嘅主場就喺呢度啦，啊，咁啊希望周師傅咧，佢即係將來諗出嚟。咁啊好啦，而家應該咧仲有另外一位，我哋係應該要請教嘅，其實個個都要啊，不過即係一輪流啫。咁啊，阿哥你，你最多，快啲！你最多嘅經驗啦。唔係，我哋當年啊，其實國家安全法嗰啲咧，我哋仲做個文件講出嚟，就係由阿哥帶我哋去吳秋北嗰度，吳秋北就係嗰度聽嘅。都唔會。吳秋北咁勁啊！係啊。唔係，各位老友記啦，都係前輩啦嚇，咁亦都係啲社會賢達。咁就其實啊，洪師傅咧就佢識嘅朋友咧都係多才多藝，即係面係好廣泛嘅。咁我就冇乜特別叻嘅啫，咁啊最主要都係一路都喺基層嗰度工作，咁啊所以對一啲市民大眾啊或者佢需要啊都係比較掌握啲。咁就我就即係生人都係兩份工作嘅啫，一份喺太古工作，打太古工。咁第二份咧就喺工聯會服務。咁啊服務裏邊咧都去過好多個區啦，咁就港島啊4區咧走齊晒啦。咁啊新界嗰邊西北嗰邊啦，即係新界南啊、東涌啊、葵涌啊咁樣。咁啊洪生啊客氣嘅啫嚇，其實我哋喺香港生活咧，我感覺上最主要咧都係安居樂業。咁所以上個禮拜26號星期3嘅事件咧，真係對我哋打擊好大。事實我哋喺工作個面裏邊咧，就係點樣能夠使到政府掌握民意，真係為政府服務大家咧。即係習主席提咗好多，或者係夏主任都提咗好多，即係香港短板或者深層次嘅問題。咁其實我諗在座咧都好多高手喺度，我又唔能夠即係咩好高咩高見。咁但係咧，事實就我哋能夠有啲社會嘅現象咧，透過大家努力或者係政府一啲政策上嘅改善咧，我諗咧都係能夠幫到大家嘅，係嘛？即係香港700幾萬人，講人多又唔多，地方又好細，同埋放喺我哋將來大灣區有7000幾萬人，有咁大面積，其實我哋即係對於年青人好，或者對於我哋嚟講咧，都係好大嘅前景。咁點解能夠發揮呢個作用咧？或者係洪師傅呢啲咁嘅歷史裏邊咧，認識國家，即係我哋香港受教咧，最論盡就係我哋冇咗一啲國民教育或者係民族嘅教育。對於中國歷史咧，基本上喺49年之前嘅嘢咧，基本上都冇乜即係唔知嘅，都唔理解嘅。好多時都係學即係外國嘅資料啊，或者外國歷史啊咁樣。所以變咗我哋年青人咧，有時點解19年出現咁多問題咧？就主要後生仔對於發展裏邊咧，可能唔好太理解，咁變咗啲嘢覺得唔舒服，佢表達出嚟，即係表達訴求咧係可以香港就係好自由嘅，但係點樣透過表達你嘅訴求裏邊咧，用一啲正確方式咧，我諗我哋將來我哋大家都任重道遠咧，就喺呢方面做到啲功夫，即係使到大家對於中國5000幾年嘅歷史嘅發展咧，其實我哋中國人點解而家呢10幾年發展得咁快咧？就係發揮咗我哋過往一啲我哋本身嘅經驗啊嘛。頭先好多師傅話，好似洪生講，我哋有啲點樣能夠將一啲嘢避重就輕，或者係真係打到你應該點樣閃避啊？呢啲其實中國好多好好嘅歷史咧，係睇我哋點樣掌握嘅啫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喺未來日子裏邊咧，透過呢個文化教育啊、歷史嘅教育咧，使我哋年青人咧啲掌握翻一啲嘢。即係我時日都心痛啊！心痛就話咩咧？有時喺一啲政府嘅部門裏邊，我去翻鄉下旅行啊，我話好啊，翻鄉下啦。再問深一層，原來去日本就得鄉下，即係呢樣我真係好難接受。初初我聽到呢個説話，我真係好難接受。即係你自己係中國人，你都係當喺日本係自己嘅祖區或者鄉下咧，真係呢個就係話我哋個教育方面咧，可能過往有啲即係做得唔完善、唔足夠。所以有啲形成到嗰啲年青人嘅諗法啊，有啲嘢咧就即係唔係好貼啊，或者同社會即係脫離咗咁啊。所以我諗國家俾咗咁大空間我哋，一個在一個一國兩制嘅地方咧，點能夠
發揮到大家所長咧，使到我哋真真正正強起嚟、富起嚟，係嘛？即係而家即係我自己好似睇發射嘅人造衛星咧，上火箭咧，我真係好自豪嘅。講11點25分、23分，佢真係幾多分都咁，真係上咗去，根本就好準確就個位度啦。即係每次我都一定去追呢啲人造衛星嘅發射。所以睇到而家中國呢10幾年咧，特別係習近平主席咧，佢呢度帶領我哋中國人點樣能夠真真正正，即係鄧小平要我哋韜光養晦啦，係嘛？我哋都係真係嗰時唔夠強大，好多嘢都係被人哋牽住，俾人哋掌握住。咁但係好多嘢而家我哋自己能夠自力更生啦，自己做得到咯，變咗咪我哋有個實力喺度。所以我自己感覺上透過呢個地方咧，能夠使啲學生仔好或者市民好咧，掌握啲中國文化、中國歷史咧，中國即係亦都係好多朝代轉變咧，就係實際就係一個進步嘅過程，係嘛？呢個都係必然㗎，每個進步嘅過程就係一定係推翻啲舊嘅嘢，創一啲新嘅。所以頭先洪生講 AI 咁，其實 AI 呢啲 script 咧，我哋點樣掌握都係慢慢去掌握嘛。而家事實就好方便，有時寫一份文章，而家以前就喺屋企鬥啦，唔同洪 Sir 咁快最後即刻英文都日日都寫到咁多嘢，咁有時而家都好多嘢科技幫得到我哋。咁我覺得希望透過呢個平台咧，大家係分享自己嘅知識啊，或者認知啊咁樣，好嗎？多謝洪生嚇，多謝各位。